所以呢條皮帶又係非常之貴嘅，仆街成個700-8千蚊一條皮帶。我心諗，哇，頂個肺，買到好多嘢嘅咯噃。好，歡迎收睇大家呢個雙驕導航2.0。咁咧就 Business Talk 呢個名有一個記得印象一個深刻嘅名 ，OK？ 係愛嚟我哋大家咧更加知道呢個原來有中文名，亦都有英文名啊。咁啊呢個我咧就大貓同呢個 Doctor 張又嚟咯，繼續大家好啊，繼續延續落去咯。咁啊延續落去呢個 channel，我哋嘅大家分享下，飲翻杯先啦。係啊，嗱我就飲 whisky 啫，你就飲呢個咩啦 ？whisky 都會好貴嘅喎，你係茅台。好。咁啊！大家分享咧，開波之前咧，我都會咁嘅，都係要點去問下啲而家個市道啊、經濟嘅嘢嘅。喂，醫生啊，我想問下咧，其實咧就係而家最近咧，我聽到你講啊，係咪話連機票都黐咗線啊？成個 supply chain 咧都黐咗線。其實你問我而家呢刻咧係一個 mini 版嘅 COVID 嚟嘅。而家現價嘅美股、港股、韓國股市、日本股市係未反映到而家呢一個嘅 lockdown 嘅。OK， 嗱唔講機票先。我講嗱，大家都如果有大家追開我哋劇集都知啦，我係醫學美容醫生嚟噶嘛。咁啊最近咧，我哋有一個 supplier 咧，即係香港嘅代理同我哋講嗌晒救命，冇貨。咁啊原因點解咧？咩貨先？透明質酸咯，即係我哋打針嗰啲啊，針劑冇貨啊。咁啊原因點解咧？原來咧我哋訂啲歐洲嘅材料咧，咁佢咧就係咧喺個歐洲出廠，咁佢歐盟咧就規定咗14日內一定要離開歐盟，如果唔係就當自用。咁個批貨咧就要打15% VAT 稅嘅。咁啊，以前咧香港咧就係一個 regional quota，咁啊就擺咗啲貨會運嚟香港啦，咁香港儲存啦。咁但係即係大家眾所周知嘅原因啦，COVID 啦，跟住之後有其他嘅種種狀態啦。咁啊後尾咧原來好多間嘅藥廠咧就將佢嗰個醫學美容部嗰個 regional headquarter Asia 亞洲嗰邊咧搬咗去中東。跟住之後我諗啦，點解搬到中東咧？打開個地圖我明啦。嗱，首先咧大家如果睇翻個 Google Map 咧，可能就 plan 翻個 Google 嘅圖啊。咁大家觀眾了解下，佢其實咧中東杜拜個位咧同歐洲好近嘅，咁佢批貨咧佢一運過嚟嘅時候咧運去杜拜個位好抵，跟住然之後咧咁如果杜拜咧再 shipment 翻嚟亞洲嘅時候咧，其實個航費咧係好低嘅喎，因為點解咧？你諗下油長國生產啲咩咧？就生產石油嘅嘛，所以咧佢架船咧就係運油，油船就運油出去 ，OK， 跟住啲 empty 嘅船又翻去，咁啊 empty 嘅船又冇價值嘅 ，OK， 咁但係咧掉翻轉有貨船嘅話，即係載貨嘅船咧。佢要喺美國買貨、歐洲買貨、中國買貨、亞洲、日本買貨，咁啊架船咧就係滿載咁樣運啲貨物入去，但係 empty 走出去嘅喎，咁啊所以咧歐洲啲廠咧就諗住冷靜啦，我將啲藥跟住就咪可以好平咁樣輸翻去亞洲咯，咁啊 until 而家落單，咁啊慘啦，咁啊直頭咧我哋嗰個代理就同我哋講嗌晒救命，點解咧？歐洲就唔敢收錢，我哋話我哋香港冇貨啊，我俾人攞貨，佢唔敢收錢，因為啲貨 lock 住咗，咁啊而家去歐洲嘅批貨咧跌，我哋香港慘啦，貴啦，坐飛機又唔係，跟住之後咧。坐陸路又唔係，海路又唔係，咁啊變咗而家就非常之厲氣。咁啊先呢個就係個貨啦，跟住然之後咧機票咁啊，今朝又係有啲醫生喺 WhatsApp 又嗌晒救命啦，因為點解咧？就咁去 call 嗰個因為有個醫生就話佢要翻加拿大12月聖誕節嗰時，咁啊大家估下一張 business 香港去 Vancouver 來回幾多錢？咁平時我估4至5萬啦，而家係21萬。跟住然之後咧，另一個醫生咧就喺度咧 forward 咗出嚟咧，就係話咧而家係倫敦去悉尼嘅機票。太買4月份，跟住然之後咧，economy 冇晒機位，business 嘅話咧就係21萬。咁原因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大家唔係話哇點解20萬啫咁啊有錢人嚟講花得起咁，其實咧個重點係咧係嗰個 supply and demand 嗰樣嘢。因為今朝大家都睇啦，日本股市早苗已經開始話啲燃油儲備啦，跟住美國嗰個又係啦，特朗普又話要釋放燃油儲備啦，但係啲油價仲飆緊上去嘅，咁所以咧其實就大家就見得到啦，即係政府嘅底牌就得咁多。咁啊，即係好似杜利士喺度講，咦？我哋今年嘅糧產咧100萬，跟住然之後咧，咁啊大家都一發覺，咦數一數有200萬人排緊隊喎，咁啊點啊？咪啲價咪浪起咯。咁啊，所以呢個係一個好 concern 嘅一個好 warning 嘅一個息路嚟嘅。即係我啊聽到你先講嗰個即係運輸嗰啲訂貨嘅問題啦。係啊。咁我都幾覺得嚇，我自己都訂完機票啊嘛。我訂機票出嚟之後咧，我都話佢係咁意，都係歐洲嘅機票咁樣。係。哇，咁啊唔理啦，371我訂咗先啊嘛。咁啊，剛才我有睇到成個形勢之中咧，睇到哇嗰啲你個機票咧出邊啲嗌價嗌到天價啦。咁我都相信嘅。不過呢個世界咧就係咩supply and demand啦。咁但係古仔咧好多時都係咁嘅，炒貨係揾藉口噶嘛。
炒咗隻狗，佢當年我記得咧 COVID-19 嘅時候咧咁就話我啲watchmaker 咧個個都又話又休息啊，又病假，又唔可以出嚟啊，病咗啊唔可以繼續生產啊。跟住之後咧個價嗰啲錶咧炒啊，二手價。咁我又其實又翻歐睇翻喎，有啲原來出口咧嗰啲錶咧個數量咧係冇特別減過嘅。係一定。咁啊，只不過咧就揾個古仔啦。有啲就公司咧就係啲代理啦我諗 AD 啊。就收埋囤積下啲貨，跟住再搣下又炒，你俾多啲錢我又俾你咯，俾多啲錢。其實啲貨喺度，即係我知道啲 supply 講啊。咁啊講翻時呢個故仔，咁我咁當然啦，其實玩嚟玩去都係玩緊一個心理狀態嘅呢個銷售預期咯，係咪啊？好啦，咁你個油價講緊80蚊桶、70蚊桶之後一磅一聲就話去到86啊，86之後，喂跟住就美國嘅話俾你聽。大家一齊啦，嗱釋放多啲嗰個儲備原油啊嘛，共同啦，計劃就係咁啦，真係大家你知㗎啦，都唔知係咪合作㗎嘛，4億桶，咁你4億桶咧就應該理論上咧就根本係抵消晒嘅，喺歷史新高啊呢個數量咁大，應該就係抵消晒所有嗰啲佢哋話所謂原油缺貨嘅，基本上理論上係㗎，你一日嗰個航道1500萬桶啫嘛，咁你諗下4億嘅話幾多啊？10日即係1億5千萬一個月咯。咁一個月我當係咩一個月啦？咁理論上咧一個月啦，我唔知要打仗打幾耐啊。喺我個印象我估計啫，就話如果呢一次嘅伊朗嘅戰爭咧，當初咧就話幾日轉個頭就幾個禮拜、4個禮拜，轉個頭又話得幾個月咁樣。但係我自己覺得咧係以年計嘅呢場仗咁所以咧如果係你話炒定油先嘅咧，咁啊都好合理嘅。即係將來即係唔知點解你啲油係出唔到嘛？但係最大嘅輸出國咧就係幾個地方啫嘛，俄羅斯啦、伊朗啦，跟住中東啦。中東啦嘛。中國就我哋係有產量，但係自給自足，所以就唔可以乜嘢。但係美國自己有喎。係。美國而家係淨產油國嚟㗎。係啊，佢有㗎嘛。係啊。咁佢有嘅其實佢都唔使驚嘅。而家係驚咩？佢係驚。而家美國問我唯一佢驚就係驚咩咯？加息咯。係咪因為嗰個油價高，所以引致通脹、引致加息嘛？咁你又講加息啦？但係又咁講喎，下個聯儲局係佢自己人嚟嘅喎。到時我可以唔加息，跟住然之後咪有好似之前拜登咁樣咯派錢。呢個我唔敢講啊，因為美國咧，就算你又唔可以真係一言堂嘅，一個人做話晒事又未必得嘅，要過幾關嘅喎。咁佢唔係嘅，佢到時又成日都話炒人㗎啦，炒邊個啦，轉個頭我都要。咁啊係。係咪？但係我成日分析緊啫嘛，成個中國就係中國係冇自己產油嘅。係。呢個其實個痛苦在就再係 rely on 翻俄羅斯。咁俄羅斯咧又聽我要賣俾幾多錢啊？今時唔到我啦，我話賣幾多錢俾你就幾多錢。一定㗎啦，係咪先？唔係以前嗰啲人仔又得，或者咩都得，因為而家佢要特赦佢啦嘛，又話要放鬆佢啦嘛。係。咁放鬆佢周圍賣都得啦。同埋戰略同盟呢啲嘢，個合約 contract 其實可以隨時改嘅，係咪？咁呢個咧其實係好難解釋嘅，就係我哋喺26年嘅未知之數。可以係，我成日都可以爆兩邊㗎。嗱，你預翻炒咩先？所有股價、匯價都可以爆兩邊嘅。你可以嗱就咁，特朗普頭先講啦，其實大家都 assume 咗今次又係咩啊？我哋連登仔嗰句啊嘛，美國佬搞掂啊嘛。咁但係今次其實咧，美國可以唔需要搞掂嘅喎。咁你諗下，咁其實全世界石油高企，咁如果只係話擔心引致通脹嘅話，咁咪 Donald Trump 咪釋放一個咯，我發油券咯，得唔得啊？油券跟住之後咁咪可以推低咗，或者咁佢用油券嚟到 compensate 咗每個人嘅用油，跟住然之後咁嗰時候佢就可以直接有行政指令咯，我唔將油價擺落嗰個通脹嗰度咯，咁到時候咪就係可以係咯，咁得唔得？咁咪變咗就係啊，咁佢可以咁樣打橫嚟嘅喎，咁啊到時就所有嘢貴咗，咁所有嘢貴咗嘅時候，黃金又貴，石油又貴。係唯一一樣嘢係冇貴到，美債冇貴到，冇還少啲賴債。38萬億變咗19萬億。我真係我有時同啲同事或者啲朋友仔講，我都話咧，係啊，到時你股升一倍㗎啦，咩都升一倍㗎啦，冇 iPhone 價就股票就唔好炒啦。咁啊玩啲咩啦？貴金屬啊，跟住就係油價炒你油啦嚇。係呢兩樣啫，跟住其他啲就唔好炒啦。但係油我唔敢掂。嗱咁多位大家都知道我玩 hedging 啦，油真係唔敢掂。大家記唔記得？油係最平時有幾多錢咧？唔係1蚊，唔係1毫子，係負數嘅嚇。因為咧，大家如果玩 future 咧，係玩期油，佢係咧，即係咧交吉嗰時候咧，係俾桶油俾你嘅。係啊，你都唔知邊度揾啲油嚟載，咁啊，所以到時你係要掟翻轉咧負數賣翻俾人嘅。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咩咧？美國式嘅割韭菜咯。咁呢個就係，不過呢個係一個歷史嘅一個經典嚟嘅。我過去只係見過一次啫。
我人生之中見過一次，係我係瞓醒之後先知道有呢個古仔出現嘅。嗰初我都唔明嘅，後來先發覺，哇諗下又係喎，呢個道理嚟嘅喎。但係台灣有人就係攋嘢冇咗幾千萬啊，因為佢嗰時候咧 set 咗電腦價啊嘛，幾千萬有底啦啩，係啦，報錯價啩，咁結果原來負數到交吉嗰時候。咁呢個咩事都發生，但係其實炒嘢咧就不嬲都有風險㗎啦。咁啊講真，唔好玩得貼啲咯，唔好玩咩啫係嘛？喐啲你擺低嗰啲位都未必信得過。但係你 hedge 嘅話，你好難 hedge 啊！如果你係玩負數，係呢個講。同埋你知大家都知道我係槓桿㗎嘛，咁所以10倍槓桿、20倍槓桿咧好難啊。我曾經咧就講翻啦，因為我買玩貴金屬啊嘛，咁我就講金會好啲，係啦。咁我貴金咧就通常咧就而家買唔到1嚿9金㗎啦，因為嗱老實講喺中國大陸咧就好流傳嘅咩咧，做好多咧唔知叫做咩金啦，叫做北非金定係南非金啦嗰啲啦，係嗰啲啦。咁啊整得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嗰啲咧我諗係做緊拍戲嘅時候啲注意繩嚟嘅。咁啲金咧就溝嗰啲唔同嘅雜質，跟住買一翻去就當999金。好似話驗唔到㗎嘛？係驗唔到嘅，機都驗唔到㗎。機驗唔到。咁就等於呢個咧就係 lab 呢個 diamond 同埋一個真係 natural 嘅 diamond 咧個分別啊嘛。我估唔係，我估溶嗰時就驗得到啦。得啱，因為佢切開佢，咁你慢慢去分析，咁咪就係得嘅。但係你唔會㗎嘛，你唔會成下都溶佢㗎嘛，啲金係你用咗又冇啲㗎嘛。你會蝕㗎嘛？咁我跟住咪而家出現咗咧，咁咪啲金咧就係老實講啊，買金嘅時候都驚驚地嘅。咁我唯獨是咧就咩咧？嗰時我就話，唉唔好你眯埋眼買金撈，係咪？買金撈咧喺咁多隻金嘅錶貴金屬嘅錶嚟講係。我覺得性價比最高。我成日都咁講喎。嗱，今時今日咧，大家都話啊嘛，打仗要買金啊嘛，傳統機油咧，跟住海關都塞粒金粒俾人啊嘛。但係我成日都話咧，今時今日啦，而家呢一刻啦，去到2026年3月係呢香港都和平時代啦。大家試下擺2粒金粒喺個褲袋度，去日本海關會點啊？唔該交稅係咪？係啊。到打仗嗰時候，跟住就係 X 光機噶嘛。我相信今時今日香港人要走難，打仗嗰時唔會坐船，唔會坐大飛啦啩，係咪？跟住然之後咧，咁但係分住。錶金撈係可以自由出境嘅。咁啊呢個 better 啦。咁我哋嗰時候有時都講啦，講完之後咧有啲網友啊或者朋友仔咧，佢都話買撈啊真係對底嘅咁樣買金撈啊。貴金屬係同貴金屬啊。係啦，貴金屬係。咁老實講，我哋嘅時入撈嘅時候咧，我都會唔好理啦。舊年12月咧就眯埋眼都入咗幾隻貴金屬啦。咁啊劈咗喺度啦，咁啊自己去升啦。咁其實佢係真係嘅喎，個二手市場都越浪越高喎。我覺得撈我覺得有樣嘢好，即係你問我咧，佢第一佢個 resale value 夠勁，第二咧佢嗰個含金量，即係嗰條錶帶啊嗰個墜手嘅重量咧係夠高。第三係咩咧？你就算擺喺度啦，學你話齋擺喺度，你使唔使花時間你有上鏈啊，有抹油又成啊？咩都唔使搞，唔使嘅，即係唔使嘅。佢就算你抹油隔即係幾一年都好啦，10年都好啦，唔抹油咧，佢都唔會影好大。不過佢隻撈咧又成功嘅地方就係真係好準㗎，好挑準嘅。咁我哋咧就係喺我哋眼中咁多隻牌子之中咧，其實一隻最準嘅一隻。個 stability 真係好，係啦。咁啊，所以咪啲人話佢係工具錶咯，有啲人唔中意唔抵得。咁都係，咁你工具錶嚟嘅又係，覺得嚇咁咪好準啊嘛。咁但係而家佢越嚟越推高啦，佢賣越嚟越貴啲錶，跟住平價錶越嚟越少啦，咁係咁啊。我數入咗幾隻平價錶都難攞嘅，哇！我要揾咗6、7間嘅 AD，跟住之後問佢，你先有貨，嗰度先有貨，真係好在要識得人多。如果唔識人多咧，你都幾難攞到一啲比較入門嗰啲，反而難啊，偏啲嘅，反而啲平價唔值錢啊，又或者嗰啲或者冇乜人揀嘅錶咧，咁嗰啲仲難攞，調翻轉。咁但係嗰啲錶更加難攞啦，當然地通拿啲嘅霍山寶。咁啊，醫生除咗呢個撈之外認識啦，咁啊仲有咩認識啊？AP 啊，大家知道我中意 AP 啦，AP 我專登帶翻出嚟啦，係點解 AP 你會覺得中意啊？嗱，我都係嗰句啦，嗰時我作為嘅投資啊嘛，投資嘅新手入邊，咁你又投資又有得可以玩下嘅一樣嘢就係個錶啦，係咪？咁你之後咧，我嗰時都同我第一次嗰時我 AP 講咧，我首先我同 AP 之前大家都講過啦，都幾有緣噶嘛。有一次我就咁啱識個朋友，醫生朋友，咁佢又介紹咗佢嗰個佢嗰個 RM 俾我識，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咁樣順利排隊喎。咁我仲排得快過去咁我就嗰時入手第一隻係 Royal Oak 嘅 Offshore 啦，跟住第二隻就係呢隻啦 Royal Oak 啦。咁我覺得 AP 嗰時候咧，嗱佢而家大家知 AP 有隻叫 Cook 嘅 series 啦，但係我嗰時候我都話一開始嘅時候咧，佢都叫我你會唔會諗 Cook 啊咁樣，我都話我就係揀 Royal Oak 嘅 series，因為好特別啊！呢隻 AP 有個好咧，嗱你話佢一步走天涯又得，但係你問佢 Iconic 又得，八角形。跟住然之後咧，咁你戴得呢款錶，大家都知道你係
呢一隻？唔係啊，其實老實講，我識好多個醫生，真係戴呢隻。我見到好多醫生都戴。我成日都話過，我嗰時同個 AD 個 sales 都係咁講啊，我個 RM 都係咁講，同佢講話嗱，即係好似 Benz 咁樣，我咩都唔識嗰時候，我就最 iconic 咩啊 ？E-Class 有個大個3個氣嘅 Benz logo 啊嘛。我有一個識個醫生啊，又係醫美嘅醫生嚟嘅，佢買咗隻錶。戴住隻 AP，咁個 AP 咧其實係講緊10年前啊，或者10年多年前嘅 Rolex 嚟嘅。係啊。咁呢隻 Rolex 戴住嘅時候咧，我問佢啱買嘅咁樣，其實咧根本係二手錶啦嚇。咁當然識緊咧，因為佢唔排啊嘛。我話我唔排㗎，我唔會買食骨㗎咁樣，咁咪買隻二手咯。但係當然舊款嘅都要買隻 Rolex。咁所以成理成章咧，好多醫生咧都係戴咗隻咧，我係醫生嘅身份咧，我就戴隻 Rolex。所以咧，我而家已經攞咗個醫生牌啦。你有個 AP 啊，係有咗醫生牌啦。咁我而家咧可以帶翻隻錶出街先，跟住攬住呢個醫學委員會嘅條帶出嚟。冇錯，啲哈利波特㗎嘛。咁你係咪有隻新錶想介紹啊？今日係啊，今日咧其實咧，你印象之中你都識咗 Michael Brand 㗎啦。係。咁我講翻我個中意嘅 brand 就係一個新一個呢個錶嚟嘅。係。呢個 Parmigiani。係。咁啊，讓我時間都講過呢個品牌。係啦，讓我時間去分享下嚟。好啦，醫生啊，咁啊。已經係準備啦，呢個啲數已經材料準備好晒啦，咁我材料帶出嚟。咁呢件嘢咪好搶，好搶眼，似唔似 Hermes 嘅卡啊？咁呢個真嘅喎，點解呢個 brand 因為 Hermes 入咗股啊嘛？哦，咁咪變咗嚟講，咪就係用呢個卡拿嚟去咩啦？迎接啦，我諗係。喂，但係啲燈打落去，我覺得呢隻紅咗少少啫。係好少少啊，燈光問題，燈光問題係啊。OK，咁啊，真係慢慢解釋喎，係啦。呢個錶咧，曾經我都分享過，不過咧，我覺得值得咧，再講得比較 detail 少少，我中意嘅地方。好啊，好啊。好啦，講到呢隻錶嘅時候咧，佢嗰個 size 咧就係42.8啦。嗱，一般嚟講咧，而家 AI 咧就太 powerful 啦，揾隻錶嘅資料咧就容易得滯啊。咁我覺得唔係重點係講個 spec 嘅，因為基本上個概念咧只不過係分享啦。咁 18K 嘅 Rose Gold 嘅個 casing 啦。咁呢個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因為配合嗰個錶面咧，個錶面咧係一種咧類似Elamo咁嘅一種嘅奶白色嘅一種嘅材料去打造，咁咧就做出嚟嘅效果咧，當然咧有少少高貴啦，有啲數碼種感覺，但係低調喎，亦都係用緊一個 PF317機芯啊嘛。咁呢種嘅隻錶裏邊咧就含有咗咩咧？就係有成28粒嘅寶石喎。咁個28粒寶石咧，其實寶石咧多與少咧，我覺得咧都唔重要。隻錶其實做得好就得噶啦。寶石多咧，當然佢嗰個入邊嗰個組件啊或者 parts 多啦，咁而產生咗咧又要用多咗嗰啲寶石。但係重點咧就係呢隻錶咧，佢設計出嚟咧，當然係喺早期嘅時候設計係一個22K 嘅一個玫瑰金做個舵，咁呢個舵咧佢個力度咧夠揈啦，咁儲存咧有成多過40個鐘頭到啦。咁呢個 GMT 嘅錶咧嘅係佢最早期嘅時候咧就 develop 出嚟，咁但係問題喺市場上邊咧呢一種嘅呢個 toner 啦，就隻錶嘅設計咧。就喺2017年出世啦，咁就係呢隻錶本身就10年前係一停咗產嚇。本身呢隻錶咧，佢個特色咧係我暫時都好少見到有其他錶做埋同一個功能嘅，就係佢用緊一個日子咧係逆跳嘅，咁去到31號咧，佢會自動會彈翻去1字，咁逆跳向下咁一發一發，由左發去右嘅。咁呢個設計出嚟咧，就係我覺得咧就擺落去，同時之間有 GMT 嘅功能，係喺兩地時間之中會睇到日與夜。咁日與夜嗰度優點係咩咧？就係校錶嘅時候清楚啦。我哋今時今日喺另外一個國家究竟夜晚定日頭？咁呢個我諗喺好少牌子都會咁去做，兩地時間嘅日與夜同時去展示。咁啊，當然有個小秒針，跟住嗰個咧就有一個。Super Luminous 咧就係佢哋超級夜光啦，咁啊令到嗰啲夜晚嘅時候嘅光線咧唔錯。佢入邊個機芯打磨咧就係日內亞波紋啦。與此同時咧，我係中意佢嗰個舵啊，佢個舵嘅打磨咧係特別設計嘅。其實到今時今日，我淨係見呢個好似係佢專利自己㗎，呢個假設性嘅專利啊。咁我未見過其他用呢個波紋嘅。打磨咁而家啲錶咧就開始已經陸續啦，就都用翻呢種嘅 pattern 嚟去做 dial 嘅面添。呢一隻嘅機芯咧，完全係哇打磨嘅地方咧係靚仔到無論。好啦，咁你睇翻佢都其實供應緊嗰啲機芯俾其他啲大牌子㗎都，咁所以你諗下佢啲嘢已經係相當之呢個精準啦，同埋好穩陣啊。佢嗰個時間咧，當時嚟講咧，因為要挑戰啊呢個咁多功能咧，係設計出嚟嘅時候嘅精準度咧比較高。
要求亦都高，所以呢個就算係一個即係裝嵌嘅時候咧，都非常之複雜。咁唔排除當然係因為咁嘅原因啦嚇，停咗產啦已經。呢個本身咧，呢個錶嘅亦都特色，我中意嘅地方就係用緊咩咧？用緊 Hermes 皮帶，真係打住 Hermes 啊！呢個 Hermes 嗰個 Hermes 皮帶咧，就令到佢咧隻錶帶當然咧好貴嘅原因啦，其中之一啦。啲皮帶上嚟咧特別軟熟舒服嘅，OK？因為佢都係股東之一啊嘛。咁當然佢亦都做出嚟嘅效果有好多荷里活大明星啊，或者英國啊、王儲啊、阿 Charles 啊，佢都係中意戴呢隻 brand 嘅錶。所以我咧就喺 Michael brand 之中咧，眾雲之中，我就當時係挑選咗佢呢隻 brand。咁所以我都唔單止買一隻，要買幾隻。OK， 咁所以我下一隻咧，我又會介紹緊我啱啱入手嘅一隻嘅萬年曆嘅 Perpetual。咁啊呢隻錶咧，當然啦，我係當時戴嘅時候呢隻大概43啦，唔到43啦。咁個 MM 個 size 係比較重啊，因為佢係金屬啊嘛，重金屬。佢都幾斤啊！如果你講緊咧買錶嘅時候咧，成日話喂呢隻錶值幾多兩啊？又話金啊值幾多錢啊？可以當翻幾多錢啊？咁呢隻錶一定係值錢啊！又因為都非常之重。8 Q 幾 gram 啊？咁啊8 gram 啊，8 gram 百幾啊？哦，100幾個 gram 啊！哇，100幾 gram 咪抵喎！8 幾個 gram 係啊，咁呢個唔平啊，真係。都老實講啦，如果你講稱金，用咗金都好多錢。咁好啦，咁另外嘅問題咧就係呢個因為佢43啊，重啊。係。咁重之後咧，咁佢就變咗咧用咗蝴蝶扣，佢嘅優點就係配合咗蝴蝶扣之後咧，就戴上手咧就唔會揈嘅，係非常之貼手。哦。咁你就變咗咧重得嚟咧都 not bad。我試下戴啦。因為嗰時真係斯文喎隻錶，係啊，斯文㗎，所以我都話咯，係咪出去大場面咧，去領獎啊？你去領獎嘅時候咧，戴都 back 嘅。不過唔同嘅風格嚟嘅，呢個比較係斯文少少，嗰隻咧就表手 casual 啲或者粗豪少少。係。咁嗱，呢個盒咧就係絹做嘅，咁呢個橙色啊，咁好鬼似呢個佢嘅其中一個股東啦，Hermes 嘅色啊嘛，咁我覺得啊，咁啊呢本書咧，我嗰時真係好，我覺得佢係做得好足啊。係。因為早期啊嘛，2017年個年代嗰啲貨嚟㗎。係。咁我停咗產啦，因為唔使諗啊。咁嗰時咧就做晒啲所有嘅 menu 啦，有唔同嘅。有埋啲草稿錶啊，設計師，同埋當時草稿設計其中一範嘅我隻錶。哇！草稿圖就 menu 啦。咁呢個 menu 就萬能㗎啦，好多隻 item，好多隻 model 都用得㗎。問題呢本嘅 menu 就又買唔翻啦，因為佢唔出啦又。咁而家新錶慳錢。哦，喂，靚喎呢個草稿。佢連個草稿咧，當年嘅設計出，我隻錶個草圖喺度邊啊？係咯，有頭先中間見到，係咪？中間見到。嗱，佢係用呢一個嘅參考啊，佢個魚鱗紋啊，喺個魚鱗紋嘅時候用呢個參考嚟 design 嘅。咁呢個響螺嗰種感覺嚇。好啦，跟住呢個針咧係用緊呢一個，咁你就變咗呢個針都有考究針啊，係跟足佢㗎，係呢個次序嚟做㗎。咁好啦，咁呢個當然咧，仲有字體喎。係。字體當時咧係揀過曬，同佢自己重新畫過字體嚟嘅。哦。係咪？夠癲啊！咁呢個真係嗰陣時花好多心思，哇！頂佢個肺啊！咁啊，簡直藝術。所以戴錶咧去到一個咧就係叫藝術，唔係即係唔係睇時間啦。講真啊。好啦，嚟個呢個咧會睇翻咯喎，呢個魚鱗紋咯喎，就係嗰啲魚鱗紋嘅設計，同埋個 logo。當時咧就正式嘅 Palmer Journey 都係用緊全寫噶嘛，而家呢個咧就係睇到嗰個簡寫個 logo。係。所以呢一個咧，嗰陣時佢又俾咗好多，即係以羅馬，咁啊俾咗好多啲 idea 咧，由嗰邊攞翻嚟嘅，係啊擺落錶度嘅。咁所以我嗰時話買佢嗰陣時舊嘅 model 嘅錶咧，我都係真係覺得又抵買。喂，嗰陣時隻錶又唔係好貴喎，唔記得幾錢，總之又唔覺得好貴。係啊，咁我覺得買完之後咧就好欣賞，不過上網都可以查得到嘅。如果 second hand 啊 ，second hand。咁呢條皮帶係咪又係 Hermes 啊？定係嗰時17年係 Hermes 啊？係 Hermes，都係 Hermes 印住喺度。哦，所以呢條皮帶又係非常之貴嘅，仆街成個7-8千蚊一條皮帶。我心諗，哇！頂個肺，買到好多嘢嘅咯噃，淨係魚蛋都唔知幾多粒。咁啊，咪油價升一倍嘅時候，只要平一半咯喎。Anyway， 咁我所以話咧，呢一個嘅本身個 packaging 咧，可以介紹到呢一度，俾大家知道。嗱，呢個錶咧，今日咧我講咗呢個 Palmer Journey 啦，呢一個 GMT 嘅錶。係啦。咁而呢隻錶咧係我中意嘅其中一隻嘅。咁呢度因為簡約得嚟，又個 dial 又望落去好靚仔，呢隻米白色，
係黃色啦。咁然後咧就呢隻嘅設計啦。咁呢隻錶本身咧就係翼跳啦，好中意。咁啊，今集咧就多謝大家啦，又多謝大家分享先。咁咧就我就捉住阿醫生咧，又遲啲又再講多一次嘅第二支嘅產品啦。好啊，係啦。咁我到時睇下有啲咩 update 大家啦。嚟緊都係3樣嘢要講下㗎嘛。錶唔係嚟緊3樣嘢就一定要講咩啊？就係like、subscribe and share。交俾你。好多謝晒 ，thank you。OK。